大家好，多謝大家嚟抽空喺呢一個時間參加親子嘅導讀。我係 Dorcas， 係一位教育心理學家，我都係一個基督徒媽媽。今日我好想同大家一齊分享呢一本好有意思嘅繪本，叫做《加油別放棄》。呢本書其實唔單止係適合小朋友睇，彷彿其實似係我哋大人睇，都希望各位爸爸媽媽可以從中得到鼓勵。我哋今日講嘅唔係理論，係講緊點樣喺現實生活裏邊陪住自己嘅仔女一齊捱過每一個嘅難關。我知道大家都好忙，有陣時真係冇晒力氣，甚至有陣時真係好想放棄，唔想再鬥啦。其實我都一樣，屋企有陣時小朋友做功課都真係會喊晒口，工作又好忙，真係會搞到想爆炸。喺我開始之前，我好想大家諗一諗，當你嘅小朋友喺網上邊聽緊故仔嘅時候，其實大家嘅出發點係啲乜嘢呢？係咪都係想小朋友喺學習裏邊又可以有啲有趣嘅，所以就要喺故事裏邊學習，亦都希望喺佢哋瞓覺休息之前可以有一個平靜嘅時間，或者有一個有趣味嘅時間，還是係其實都希望我想自己做下自己嘢，沖個涼，食個包，求其扒兩啖飯都好啦，容許自己有少少休息嘅時間，做翻一啲自己嘅嘢啦。其實無論點都好啦，我都好想鼓勵各位爸爸媽媽，你哋都要加油，別放棄啊！其實你一啲都唔孤單，因為其實每一個家長都有想放棄嘅時候，包括係我自己喎。有陣時夜闌人靜嘅時候，睇到啲小朋友仲未搞掂啲功課，自己真係攰到癲咗，我就會問，係咪我做得唔夠好呢？其實我好想同各位爸爸媽媽講，你已經好努力，已經好值得欣賞。我哋睇到，甚至乎天父爸爸都會睇到你每一日嘅付出，每一分鐘，每一個時刻嘅付出。今日就睇呢一本書，小朋友就睇加油別放棄。透過呢一個故事嘅導讀，好希望家長都能夠透過呢個故事喺嚟緊呢一個星期裏邊，都同小朋友一齊加油別放棄。呢個故事非常簡單，係講一個小朋友遇到困難，佢好想放棄，最後佢係點樣捱過嘅呢？我簡單咁樣講下入邊啲情節啦。細路嘅小朋友一開始其實係失敗咗，佢係一粒西瓜核，係一個大西瓜裏邊跌咗好多好多西瓜核出嚟。其實佢哋嘅一生嘅任務就係要離開個西瓜，去到田裏邊，成為嗰個田裏邊嘅西瓜，結出好多好多好多嘅唔同嘅西瓜出嚟。呢粒西瓜核仔一開始其實係失敗㗎，亦都遇到好多困難。佢會經過馬路啦，經過單車啦，經過人嘅踩啦，又要上樓梯又落樓梯，又要經過河流，仲要驚螞蟻，同埋仲要驚天空上面嘅雀仔會擔咗佢去。基本上一開始就已經喊晒口，好唔開心㗎啦。似唔似我哋細路仔嘅時候做功課呢？亦都似唔似我哋嘅小朋友測驗啊、考試啊，一開始就喊晒口，都未真係去測，未真係去考，就已經嗌救命，又測又考。其實喺個故事裏邊，佢哋真係試過好多次都唔得，然之後就話我做唔到啊，我唔想玩啊。但係身邊就有人同佢講，唔緊要啦，不如你再試多次啊，你可以㗎。到最後經過好多好多過五關斬六將，真係最後再試多次，甚至乎佢已經俾雀仔擔咗落去個口裏邊啦，佢都冇放棄到，佢最後都係同隻雀仔做咗一次嘅交易，話俾個雀仔聽，我可以有回報俾你㗎。去到最後真係做得到，開心到飛起啊！
其實成個故事真係好簡單，但係呢個故事就係我哋日日都會面對到。開會又開，功課又通告，學校又打電話嚟啦。但係爸爸媽媽因為有人陪伴，有人鼓勵，終於真係搞得掂啦。好多時我哋大人都會覺得付出嘅同收入嘅都唔成正比，其實小朋友都一樣㗎。不過呢個故事就好似話俾我哋聽，係㗎，辛苦㗎，唔容易㗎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有人一齊行，一齊跑啊嘛，總會有啲圍爐取暖嘅，甚至乎自己身邊嘅另一半、自己嘅父母、自己嘅閨蜜、自己嘅好兄弟，佢哋都係陪緊你㗎。我知道你哋就會問，唉，講就梗係容易啦，喺屋企就唔係咁講啦。係啊，真係唔同㗎。講道理就梗係容易㗎，但係做嘅時候係好困難㗎。有陣時特別係細路仔，佢哋真係做功課、返學喺香港地，真係要面對好多考測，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。一陣間又呈分，一陣間又考試，一陣間又揀學校，然後去到玩咯，往往都係3分鐘熱度，一唔識咧就放低，冇興趣咩又放低，做兩做咩瞓埋覺添。有陣時就算我自己我都會忍唔住，你可唔可以試下都唔得咩？可唔可以試下呢？我有陣時都會咁樣同我小朋友講噶，講完之後呢，有內疚啊，唉，覺得自己作為一個媽咪，作為一個太太，點解成日都係自己一個人撐嘅呢？但係我好想同各位爸爸媽媽講，天父爸爸知道我哋唔完美，佢知道我哋唔完美，所以經常我有一句經文成日都會浮現喺我個腦袋裏邊，我都希望藉住呢一句說話能夠可以鼓勵到各位爸爸媽媽。腓立比書第4章第13節佢咁講，我靠着那加給我的能力，凡事都能做。原來唔係靠自己死撐㗎，原來唔係自己撐，自己亂咁嚟就得㗎。原來呢，我哋仲有個天父爸爸可以幫手㗎。原來做父母呢，係唔需要完美㗎，只係需要肯陪伴，陪住佢哋聽，陪住佢哋一齊試。其實你已經做得好好啦。有陣時我亦都會咁樣同自己講，今日唔係最好咯，但係至少我比起上個禮拜進步咗少少啊，都係一個唔錯嘅安慰嚟㗎。因為我靠着那加給我的能力，我靠着那加給我的力量，凡事都能做。好虛無縹緲啊，嗬？點樣靠着我加給那的能力呢？點加呢？我喺邊度加呢？入油啊，叉電啊，最好嘅加力量就係俾我嗱嗱聲瞓覺，等我唔好咁多嘢做，快啲人工加。但係其實好想同父母講，呢一份力量係從神而嚟，係從天父爸爸而嚟。由我哋出生懷胎嗰一刻，我哋點解會識得喺媽媽個肚裏邊轉出嚟呢？點解我哋有呢個力嘅呢？真係天生有呢份力量？媽媽一邊生，其實喺肚裏邊嘅 BB 佢都要用力出嚟噶，入邊太逼啦，係咪真係就咁逼到自己出嚟呢？其實真係有一份好超自然嘅力量，讓到我哋能夠喺媽媽個肚裏邊走出嚟嘅喎。咁唉，點算呢？成日都爆炸。首先呢，我好想同各位家長講，即使我係一個教育心理學家，其實人有情緒係好合理、好正常嘅喎，因為情緒係天生㗎，爆炸都正常嘅喎。下次你見到自己就嚟要爆炸嘅時候，其實有啲絕招嘅。我哋成日都聽到人講呢，深呼吸啦，深呼吸啦，深呼吸啦，有冇效呢？有效嘅，但係
如果有效嘅深呼吸又會點呢？即是話深呼吸有冇效啊？有效，但係有效嘅深呼吸呢，更加有效。咩意思呢？就係當我哋真係要爆炸，我哋真係嗰一刻真係忍唔住啦。OK， 我哋真係容許俾自己1秒1秒吸氣，深深吸一口氣，唔好處理住，唔好望個小朋友住，唔好理任何嘢住，我哋望住個鐘，深呼吸，然後行去雪櫃嗰度攞一個冰包，揸住喺自己隻手上邊。嗱，呢一個咧係科學原理嚟嘅，係一個醫學嘅原理嚟㗎。我哋嘅手係佈滿咗神經，我哋嘅皮膚亦都佈滿咗神經。當我哋嘅手接觸到凍嘅冰凍嘅嘢嘅時候，我哋嘅觸覺就會即刻被冷靜。即係話深呼吸再加一個冰包，冇冰包咁點啊？凍飲咯，冇凍飲咁點啊？凍肉都頂住先啦。咁喺公司咁點啊？聽到老師打電話嚟要爆炸啦，求其攞住杯凍水都好啊，都可以幫你冷靜。然後咧，嘗試下喺心裏邊同自己講，佢唔識唔代表佢唔努力。真㗎，有啲小朋友佢好快就 read 到佢自己唔識，但係其實佢有一刻真係有努力過。佢唔識唔代表佢唔努力，只不過佢嘅努力時間比較短，唔係你期待嘅啫。但係唔代表佢冇努力，佢唔係你期待裏邊嘅努力持久性，但係唔代表佢冇努力咯。亦都可以咁樣同自己講，其實我而家好攰，我都好攰，但係呢，媽咪好想同你一齊努力，不如我哋一齊冷靜下先，或者可以得㗎。如果得閒嘅話，都係頂唔順，我要爆啦！我又唔係信徒，我又唔係基督徒，唔識祈禱㗎喎。好簡單㗎咋，眯埋眼睛，合十雙手，幾句說話，神啊，你救我啦，救命，我要爆啦，頂唔順啦，真係好困難，好攰啊！呢個方法呢，我每一次試，每一次都非常靈驗。有陣時我直接會同小朋友講，媽媽真係好攰，我哋不如一齊休息1分鐘。媽媽而家呢一刻呢，覺得好沮喪，我覺得呢好失望。不過我知道呢，你有努力嘅，唔關你事。我哋一齊去處理一下我哋嘅情緒先啦。其實呢，小朋友呢係明白媽媽講乜，明白爸爸講乜嘢。好啦，仲有一個呢，第二個實踐呢，就係你要去陪伴，就唔代表係要去代佢做喎。小朋友做唔到，但係唔代表佢唔努力。其實佢話我唔識，好多時係真係唔識，有陣時亦都真係玩嘢逃避唔識。其實唔識呢2個字係可以逃避好多嘢嘅。佢可以拖延啦，佢可以等你去幫佢做啦，佢可以總言之拖得就拖啦，就有啲隱藏益處咁啦，甚至乎係挑戰你嘅底線啦。不過我想講，小朋友話唔識，佢背後無論係乜嘢嘅原因，基於呢個教育心理學嚟講，其實個小朋友係覺得好攰，心累了，大人都會心累啦，更加何況係小朋友呢？小朋友做咗幾多年人啦，經歷咗幾多嘢啊，佢哋嘅心攰都好正常㗎。佢話佢唔識，可能更直接嘅方法係佢心裏邊覺得好攰，又或者其實佢真係好努力，佢真係做極都唔識，佢認為自己唔夠叻，於是乎佢自信心就會下降。喺呢個時候，家長就最容易覺得好無助，會喺度諗，點解咁簡單都唔堅持落去呢？甚至乎咧會開始去懷疑，係咪我做阿爸阿媽做得唔夠好？係咪我唔識教？但係你知唔知呢？其實小朋友最想要嘅唔係答案，佢最想要嘅唔一定係要你同佢做，佢最想要嘅係你嘅理解啊！你嘅理解係好重要㗎，你可以將佢嘅感受講出嚟㗎。你可以咁樣講啊，哦，原來你唔識，媽媽明白啦，爸爸明白。
唔緊要㗎。其實我哋有陣時有啲嘢我哋都真係唔識㗎。有陣時我哋甚至乎咧會覺得好沮喪、好灰心，唔想再做啦，唔想再堅持落去啦。但係咧，我哋發覺原來咧，我哋慢慢試下咧，就做到㗎咯喎，就做完㗎咯喎。你記唔記得咧？上一次我哋喺公園嘅時候咧，你唔識綁鞋帶，你激親，媽咪都去幫你啦。於是乎，你慢慢學下，你就識咯，慢慢就得㗎啦。我知道你個心咧，而家可能好攰，不如我哋俾自己唞1分鐘啊！哪管當時已經係夜晚11點，如果真係要堅持佢完成嘅話，就努力完成咗佢啦。陪佢一齊諗方法，唔使一齊急住去幫佢做。你亦都可以問阿仔啊，其實咧，你喺咩地方咧？有咩方法係未試過㗎？不如我哋試啲新嘅方法啊！媽咪陪你一齊諗啊，爸爸陪你一齊諗啊。如果真係唔得嘅話，都唔使失落㗎。最緊要就係試過啊嘛，唔使急住嘅。更加需要咧係，其實我哋努力就得㗎咯。反而咧，仲可以攬下佢，細細聲溫柔咁樣同佢講，其實媽媽知你辛苦，爸爸都知你辛苦㗎。但係你冇放棄喎，我哋好感動啊！你有冇發現咧？其實頭先咧，你已經進步咗唔少噶啦。你睇下嗱，呢題又做咗，嗰題又做咗，呢個字咁難你都默到啦。其實後邊嗰啲仲爭10零個字啫 ，OK 嘅，試下啦。有陣時咧，小朋友咧，佢又真係會喊嘅，因為可能佢好擔心你失望啊。當小朋友覺得失望嘅時候，其實你仲可以加多句，其實你唔使做得完美嘅，我哋最欣賞嘅就係你肯嘗試啊嘛，同埋其實你有能力做㗎噃。如果你而家咧想唞一唞1-2分鐘 OK 嘅，冇問題，我哋可以一齊唞完之後，我哋唔使做完美嘅人，最重要嘅係你肯嘗試，我哋一直陪住你一齊去做，我一路坐喺側邊啦。其實覺得攰，每個人都有㗎。其實呢啲說話咧，都係可以幫到爸爸媽媽，或者咁講啊，你可以想象下，如果你喺公司，如果你老細咁樣同你講，你會覺得點咧？哎呀，老細好假啊，超假啊，救命啊 ！OK，咁我諗你老細嘅人設咧，實在太恐怖啦。咁但係如果個老細佢一路以嚟，由你第一日返工去到而家呢一刻，其實從頭到尾佢都冇乜點樣怪責過你，反而佢會容許你有少少嘅1-2分鐘休息，佢會容許你食下黃，佢會容許你去飲下杯咖啡，佢又會容許你話俾你知唔緊要啦，我哋一齊做啦。嗱，雖然其實實際佢就唔會做噶啦，不過佢咁樣講你都會舒服啲啦，係咪？小朋友都一樣。仲有第3個咧，就係一個實踐㗎，肯努力咧，唔係等於要有結果喎。小朋友有陣時真係做唔到，但係你見到佢努力咧，記得要寫低佢，唔係淨係讚佢啊，係要每個星期有一個清單寫低佢。佢做唔到喎，但係佢有努力，呢個就係努力清單啦。例如話媽咪頭先啱啱見到你試咗3次喎，你真係叻喎，3次喎，唔簡單喎。雖然咧今次未得，不過我見到你真係有進步。其實小朋友最驚嘅未必係做唔到，而係覺得自己永遠都做得唔夠好，令到爸爸媽媽失望。可能佢未識得去表達，話俾你知，佢會怕你，佢會怕擔心，佢會令到你失望。但係其實咧，佢哋裏邊咧，呢個係行為心理學嚟嘅。每個人咧都係喺度 fulfill 緊另一個人嘅一啲嘅期望。如果 fulfill 唔到對方嘅期望，係會覺得失望。唔係淨係小朋友，連大人都係㗎，係自己對自己嘅失望。有陣時候你會見到小朋友做到一半就唔想做，其實有陣時佢未必真係懶㗎，可能喺心裏邊佢會覺得，我都係做唔到啊，反正都係俾人鬧㗎啦，鬧硬㗎啦，咪鬧咯，本撇咯。但係呢個時候，你一句真真心心好真誠嘅肯定，喺呢個時候就最關鍵嘅時機，亦都係最重要。你哋可以試下咁樣講，其實你肯試咧，爹哋媽咪已經覺得你好勇敢噶啦。
唔緊要㗎，唔使急㗎，慢慢嚟咯，一步一步總會進步㗎。小蝸牛咪小蝸牛咯，總會爬到去樹頂㗎。螞蟻搬家都係咁㗎啫嘛。有陣時係家長咧，亦都會懷疑咧，我成日都要催佢，係咪我太嚴咧？其實小朋友咧最想聽到嘅係乜嘢啊？你做唔到，我都一樣咁愛你。你做唔到功課，媽媽一樣咁愛你，爸爸一樣咁愛你。你考得唔好，爸爸媽媽一樣都咁痛愛你。唔係因為你考得差或者你考得好，爸爸媽媽痛愛你，而係我哋對你嘅愛係無條件㗎。你肯定佢嘅努力，佢一定有信心繼續努力向前行。就好似咧呢一個加油別放棄裏邊嘅小主角，佢一粒西瓜核要經過5關斬6將，佢都會覺得攰㗎。有陣時好攰好灰心，你就會問下自己，其實好多家長都會，我係咪一個好爸爸呢？我係咪一個好媽媽？我有冇做到一個爸爸媽媽作為一個家長嘅本分呢？其實我都聽過唔少家長咁樣問我，其實我好想同各位家長講，你哋已經做得好好，因為你根本就冇放棄過，而且你都冇放棄去欣賞你嘅小朋友好嘅一面，你亦都冇放棄過你自己呢一個角色，冇放棄自己身為兒子、身為女兒、身為爸爸媽媽呢一個嘅角色，你冇放棄到你嘅角色，你已經做得非常非常之好。每一個我見到你嘅努力，都係小朋友裏邊心裏邊嘅一盞燈，照亮佢繼續向前行。你肯定佢嘅努力，欣賞佢嘅努力，佢點樣都唔會差得去邊度。喺屋企咧，其實咧仲可以有第4個實踐嘅方法，就係唔放棄小任務啦。今個星期咧就係加油別放棄啊嘛，咁其實就可以就住呢一個故事書，我哋去整一個唔放棄小任務清單。有時小朋友咧唔係好需要一啲大成功啊，哇一啲好頒獎性嘅，哇好有儀式感嘅，而係喺呢個過程裏邊，佢哋見到有人同佢一齊捱過呢個過程，一齊去經歷呢個過程。甚至乎你可以同小朋友一齊玩一個唔放棄小任務啊！今個星期咧，我哋練一樣新嘢啊，譬如做瑜伽，譬如拉筋，譬如綁鞋帶，譬如煮隻蛋，簡單嘅早餐，整個麵包，唔知道，但係就係要做一樣今個星期新嘅嘢，一定會有放棄嘅時刻，但係呢一個新嘅嘢，正正就係可以俾爸爸媽媽去鼓勵佢。繼續堅持，加油，別放棄，唔好浪費咗呢一個故事嘅精神。每一日做完都俾一個小朋友一粒貼紙仔，唔係淨係細路家，小朋友、家長自己都要俾一個貼紙自己，獎勵一下自己。爸爸媽媽，呢個星期你冇放棄到你嘅角色，你做得好啊！欣賞呢個過程啊，因為大家都一齊努力緊噶嘛。做唔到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咧就係試過。唔好俾失敗咧嚇怕咗，甚至乎覺得好煩啊，好多細節嘢啊，唔想做啊，唔緊要噶，過程就最重要。喺呢個星期尾，亦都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坐低回顧一下，有冇覺得自己勁咗啊？有冇覺得一開始其實做唔到喎，後嚟真係做到喎？你覺得點樣啊？爸爸媽媽咧都覺得自己有進步啊，因為咧其實要堅持同你做呢一樣嘢咧已經唔容易啦。原來我哋都可以一齊咁樣去努力，加油別放棄。原來我哋可以一齊加油別放棄，一齊練㗎喎。有陣時小朋友話，我都唔記得咗自己做過啲乜嘢啦。於是乎你可以咧嘗試下攬住佢，你就可以咁講啦。其實咧你每一日都好努力，你睇下每一張貼紙都係代表住你嘅堅持啊。呢個係證據嚟㗎，影低佢先，記住揸住嗰張貼紙嘅 list， 然之後同佢一齊影張相。咁就係一個家庭小任務。呢個小任務唔單止淨係為咗小朋友變得更加叻，或者係更加堅持，而係想佢知道唔放棄其實係一種勇氣，唔係天生㗎。原來唔放棄係要有人一齊練㗎。原來唔放棄呢一份勇氣，大家一齊攞起勇氣，一齊唔好放棄，係需要鍛鍊㗎喎。你同佢一齊經歷，陪佢一齊行過所有嘅低谷，小朋友就會覺得原來我唔係自己一個人，原來我可以做得到㗎。
爸爸媽媽有陣時個心覺得好攰，最主要嘅原因唔係因為件事情究竟有幾難做，方法有好多個，反而覺得攰嘅原因係因為覺得自己一個人啊，係因為覺得冇人支持自己啊。喺呢個時候，其實咧 Dorcas 咧都有呢個情況㗎，我都會覺得，點解淨係得我一個人去緊張小朋友啲功課嘅咧？點解淨係得我一個人咧去緊張佢學習咧？喺呢個時候有陣時真係頂唔順，好想大喊，好想大叫，好無助。點解咁樣㗎？點解努力極都係咁樣㗎？點解咁辛苦啊？其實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會祈禱啦，我就會同神講：唉，天父爸爸，我真係搞唔掂啦！神啊，你幫下我啊！你幫下我啊！有陣時祈完禱未必真係即刻有答案㗎，但係一個好真實嘅見證，每一次我祈完禱嘅時候，我心裏邊都會覺得好平靜，我心裏邊都會突然之間會覺得安穩咗，並且咧係會覺得唔緊要，再繼續努力啦，總會有一日得嘅，而且咧自己嘅 EQ 都會高咗㗎。我發現原來我唔係自己一個人㗎，當我每次祈完禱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啲好神奇、好奇妙、超自然嘅嘢發生。例如個仔第二日就會，媽媽，我今日喺學校做晒功課，搞掂晒。有陣時個老公又會無端端過嚟鼓勵下我。其實有陣時呢啲生活嘅小細節，就彷彿就係話俾緊我哋聽，凡事咧，我哋身邊咧都有好多人支持嘅，又唔係淨係得一個嘅。同小朋友一齊面對困難嘅時候，我就會話唔緊要啦，阿仔，我哋一齊祈禱啦。搞唔掂，我哋交俾神啦，試下祈禱睇下會唔會多啲力量。有時候小朋友會問：吓，真係有神嘅咩？佢會唔會嫌棄我失敗㗎？會嫌棄我㗎？我就會咁樣同佢講。其實咧，天父爸爸最中意就係當你軟弱，當你跌倒，當你想放棄，當你覺得心好攰嘅時候，佢會同你講：孩子，我想緊緊地去攬住你，我哋一步一步慢慢行啊！信仰唔係叫你去做超人，而係當你覺得自己唔夠好，好想放棄嘅時候，有一把溫柔嘅聲音同你講：你已經好努力，你已經做得好好，唔好怕，我哋一齊陪你捱過啊！你並唔孤單，神係會同你一齊，小朋友係會感受到㗎，到你心裏邊都有呢一份平安同埋勇氣。喺而家呢一刻，好想咧開放少少嘅時間，大家咧可以隨意咁樣去講下，平時有冇一啲爆炸嘅經歷想分享下呢？有冇一啲時候你真係忍唔住發咗脾氣，之後又覺得好內疚，甚至乎發咗脾氣嬲到第二日，嬲咗成個禮拜？又或者有冇一啲好細微嘅方法係你試過發現原來係 work 㗎喎，小朋友真係肯試㗎喎，氣氛又好咗喎？我都鼓勵大家各位家長係可以喺呢度留言，大家互相分享你嘅經歷。可能你隔離左右嘅家長最需要就係聽到你呢一句嘅說話，可能隔離左右嘅家長最需要嘅就係聽到你呢一份嘅鼓勵。唔需要怕丟架㗎，因為我哋每一個都係同路人，每一個家庭都有高有低，唔使夾硬撐，唔使夾硬捱，大家一齊傾下，互相扶持一下，咁就已經好好㗎啦。今日咧，好想大家最後記得，小朋友唔放棄，小朋友放棄係因為佢冇信心，或者係覺得心好攰。好多時佢哋放棄唔係因為懶，而係佢哋可能會驚，可能會灰心，會驚失敗。其實我哋大人都一樣，作為父母有邊個唔攰㗎？做父母其實唔需要完美㗎，我哋可以有情緒㗎，我哋可以有失誤。最緊要嘅係我哋肯陪佢哋，我哋肯聽，我哋肯試，咁樣你就已經做得好好㗎啦。而且天父爸爸真係會幫我哋㗎，唔好怕敞開自己嘅軟弱，唔好怕自己，我咁樣講我就覺得我自己好失敗，反而咁樣係懂得去點樣去憐憫自己，點樣去體諒自己，亦都去懂得點樣去體諒我哋嘅小朋友。喺最後，好想鼓勵大家一句：你唔孤單，無論你有幾攰，
你有幾放棄，你有幾心累都好，其實都有神同你陪你一齊行㗎。大家一齊努力，唔好放棄，一齊為自己嘅小朋友加油，亦都為自己嘅下一代，為自己嘅家庭努力綻放啊！祝福你，一個家庭一盞資優燈。